大家好啊，歡迎大家嚟到紅燈區，又係我啊，我係阿 Ben 啊。咁樣今日我係輕鬆咁同大家講翻星期三嘅心水嘅。咁我左度右度呢，就度咗2場、3場、4場、5場、7項出嚟嘅。咁啊，第二場呢，我都係覺得紅海勁係黃金二檔，佢應該又可以放頭，又可以後上呢，所以其實穩膽嚟嘅。但係佢最大對手呢，都係試跑得。因為呢隻霍雲星期就播咗好耐噶啦，不過上一次賽馬日咧，霍雲星咧就已經3邊，跟住有3個 pace，我就搏佢今次唔會喺度啦。但如果佢都喺度嘅就冇計啦，所以要睇翻當日嘅賠率同埋係咪嚟後上咯。如果你係後上嘅話，其實試跑得8歲。紅海徑就5歲，我都係覺得紅海徑會優先選擇多啲咯。咁啊，3場就渡月橋嘅，陣間會睇會俾你睇貨試閘，證明佢其實係好有水準嘅。但上季咧就係季尾嘅時候咧，潘頓話佢有呢個心律不正，所以都驚佢健康有問題。但今次佢操咗2課試閘。然後專登唔再用眼罩嚟擺個潘頓水咧，就博薩格嚟嘅，所以熱我都會揀嘅。我預計賠率3倍左右啦。跟住第4場就唔使我講，大家都估到係勁進區嘅，因為上次用何澤堯騎大熱，但係輸俾隻極速碗冠。咁我對黎超星嘅馬房咧係有啲偏見嘅，所以我雖然佢係1檔再搭埋巴檔，但我就係唔信邪，我就唔應該唔信極速碗冠可以再殺多次勁進區。咁當然係有睇賠率啦。如果極速碗冠又係好爛嘅，又係你後上嘅，咁買極速碗冠啦。但我推介嘅係勁進區，因為擺明車馬擺潘頓。所以我覺得就贏嘅機會好高啦。咁跟住第5場呢，我就會推介耀日上嘅。咁個貨試閘我陣間都俾大家睇嘅。佢嗰貨試閘啲對手都好勁嘅，好似有星際快車同埋呢個馬力，全部都80幾分以上嘅。但你見到佢哋嘅輕鬆程度好似都差唔多，但係耀日上係40幾分馬啫，所以千祈要留意隻冷馬咯。所以如果嗰日巴道練馬師王有落飛咧，咁巴道真係要優先揀咯，即係頭先嗰隻極速碗冠啊，再加一隻耀日上啊，咁可能飛埋潘頓啊。如果第2場霍雲星都有手影嘅，咁我第7場個長勝力區又係霍雲星配搭偉大嘅組合，咁上場都搏殺嘅，不過可惜11檔，所以得第4。今次排翻好檔4檔，所以其實呢，到時睇翻賠率，睇翻邊個直播啲。但你話博薩格呢，以3場嘅渡月橋同埋4場嘅勁進區就一定搏嘅。但係你話冷呢，就一定唔冷嘅，一定熱門嘅。所以如果搏冷嘅話呢，4場就可能極速碗冠搭5場嘅巴道嘅耀日上。跟住講翻5場嘅最大對手就係告東尼同埋鍾益禮嗰個組合，就係聖萬金。呢隻馬好怪嘅，跑嚟跑去都係3344啊，但當你唔信佢嘅時候，8、9倍嘅時候佢就 win 俾你睇。所以我覺得耀日上最大對手就係聖萬金，因為佢3檔。所以如果你放頭嘅話呢，聖萬金嘅機會都好大。好啦，咁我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就俾渡月橋嘅試入俾大家睇先。咁而家近內欄放頭中間欄嗰個白色衫呢，就係跑得好快。或者後邊嗰個黃衫呢，就係渡月橋，而最外檔紅色衫嗰個呢，就係運來五寶。咁你可以見到呢，跑得好快，同埋呢個渡月橋同埋運來五寶係0044好突出嗰幾隻馬嚟嘅。咁你見到渡月橋呢，其實好輕鬆咁撳住都自己湧上嚟。咁其實狀態係有嘅。
爭在到時賠得幾多，所以我都好有信心呢隻杜元橋會一出即勝。好啦，咁跟住呢就會睇搖日上課試集。咁啊，最外邊嗰隻呢，淺藍色衫就係搖日上，而家大頭嗰個呢就係星際快車，而中間深灰色衫嗰個呢就係呢個馬力。咁啊，眾所周知呢，咁啊星際快車同馬力都係高分馬80幾分嘅。咁你大家睇一睇呢課試集啦。咁你見到呢，放頭嗰隻就星際快車，馬力喺中間追緊，而搖日上係撳住咁樣推緊。雖然初頭都唔夠力嘅，但你叫佢搖下搖下呢又上啲，搖下搖下又上啲，係跟到隻馬力嘅完全。所以我覺得搖日上其實係有虛分喺手嘅。其實我覺得佢都有最少60幾分甚至80幾分。咁當然呢課集嗰個試集速度係唔算優秀嘅，但你見到個尾呢個勢都好強勁，所以其實搖日上可以優先揀嘅。咁咧其實仲有場8場呢，嗰場長勝金剛呢，我就都想分享嘅。其實長勝金剛今場贏咗呢，就會有150萬獎金，但係就唔知點解田泰安係贏馬騎師，佢就唔騎呢隻，就走咗去騎呢個鄭俊偉馬房嘅金牌活力，所以都要小心啲鄭俊偉馬房咯。但係我會即係其實人最緊要有錢啫，所以我會睇嗰隻長勝金剛行先咯。我記得好似6檔，所以都諗得過嘅。所以我個人推介呢，就係先嚟個4穿15，咁啊靈活玩100蚊，咁就分別係2場2紅海徑、5場10號搖日上、7場5號長勝力區同埋8場8號嘅長勝金剛，咁啊4穿15 100蚊。然後贏硬嘅就係3場5號杜月橋同埋搭4場4號嘅勁進區2穿1 Win 同埋孖寶，買10蚊，咁啊總支出就120蚊。咁其實呢個呢都有啲諗咗好耐嘅都，因為如果你買騎師呢，咁其實如果你再相信阿霍雲星先生同埋阿巴道先生可以又起碼呢，咁2場嘅試跑得同埋7場嘅長勝力區就霍雲星嘅，咁4場嘅極速換冠1檔同埋5場嘅搖日上就巴道，咁啊簡簡單單4穿15搞掂就唔使煩。其實潘頓最煩嘅地方呢就係又熱，但又唔係必中，所以大家參考下咯。咁啊記得我呢個純粹係心水分享啦，唔係投資邀約。咁我純粹推介俾大家。咁我哋下次個賽馬再見啦，拜拜。